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呢個客觀評論啊，黃昏髮型屋。咁今日想講下嘅呢，又係女神配對計劃彈出嚟嘅 GM 同埋 Sophie 啦，同埋會有第二集啦，女神配對計劃，同埋呢，仲有一個係咪升級版呢？鑽石女神配對計劃戀愛計劃。咁for35歲以上嘅，咁個 range 大咗，可能仲好睇喎，其實係咯。咁期待啦，因為始終而家電視媒體，我諗呢啲咁嘅真人 show 呢，應該都係未來最受歡迎嘅節目㗎啦，係咯。因為始終嗰個互動性強啦，同埋追看性強啦，同埋個真實嘅咁嘅進程呢係好睇嘅。即係好似你睇足球、籃球、網球比賽嘅賽事，你點解會好睇呢？其實就係真咯，同埋 live 咯，同埋一路發展嗰個過程呢，你係估唔到啦，好多嘢可能所以嗰個比賽好睇就係因為咁。咁呢個呢啲咁嘅 show 呢，都有少少接近啦，都係比較真實同埋過程嘅互動啊，咁樣一路會發展咯。就唔會好似喜劇咁，你做第一集你都估到佢做乜啦，係咯。因為始終呢個世代都係興呢啲㗎啦嚇。咁嚟緊啊，拭目以待啦。ViuTV 都有做星陸啦，係咪？都係做呢啲咁嘅節目為主啦。咁講下 Sophie 同埋GM 啦，佢哋啱啱就去咗日本度過咗佢哋生日啦。咁Sophie 咧就終於有一個你夢想嘅日本之旅啦，仲要係生日之旅啦。咁期間佢哋放閃嘅，成日都喺 IG 見到好多搞笑嘅嘢啦，係啊。咁又食嘢着和服諸如此類嘅嘢啦，影相影啲搞笑嘅相咁啦。咁琴日翻嚟咧，咁魔方問佢哋啲問題嚟，好好笑嘅。咁魔方嗰啲其中一個記者啦，我諗佢問啲問題都幾過癮嘅。咁其中一條咧問佢哋做人啦咁關嘉敏又問啦咁問咗之後咧，佢哋阿 Sophie 答咧就一時口快啦，日日都要做人嘅，咁即係 GM 即刻唔識反應。咁佢嘅意思係做人即係做普通人啫，但係人哋問佢係做另外一啲細路仔嗰啲人啊嘛。咁一時口快啦，答咗出嚟啦，係咯。咁睇下佢哋係咪真係會做人啦？遲啲咁而家佢哋真係冇得頂㗎啦！即係始終個節目紅咗，同埋佢哋真真正正拍拖、拍檔揾銀揾錢，大受歡迎。嚟緊都一定係好多好多商機㗎啦，係咯。呢一 pair 都係俾全香港嘅人都及住㗎啦，同埋都會支持為多嘅嗰下頂人啊嘛！即係咁支持佢哋係咯，好難得㗎啦！呢 pair 咁嘅情侶，我相信佢哋都有越嚟越多好嘅消息傳出嚟嘅嚇。揾錢多咗，第時結婚指日可待啦，而且又受歡迎，係咯，等佢哋高興啦。另外呢，呢一 pair 都見家長啦已經呢度講到。遲啲又話會去旅行身高差都唔緊要啦，好閒嘅啫。而家係咯，年齡差都唔緊要，何況身高差。咁都幾 sweet 嘅佢哋，係咯，都幾真嘅感覺講佢哋見家長嘅時候都幾好笑，都有前途㗎。人氣都會好咗啦，兩個睇下佢哋點樣keep 住啦，點樣可以發展佢哋嘅事業同埋感情啦。都係 OK 嘅，呢個 show 裏邊嘅得益者㗎啦，肯定都係。所以嚟緊新嘅個 show 同埋鑽石戀愛計劃呢，肯定都會有好多人會參加㗎啦。因為珠玉在前，你豁出去咯，好多都我諗會增加知名度又好，揾真正嘅配對到啲人嘅又好，係咪？咁都應該幾多唔同嘅 artist 或者素人都會上去玩，我相信係啦，因為反應好嘛，反應好嘅自然有人去㗎啦，呢個一定係嘅。咁呢，
啊，咁阿博就宣傳呢個節目嘅主持啦，又講咗呢個鑽石戀愛計劃啦。咁同阿 Matthew 咧，關嘉敏咧又承認都係了解嘅，了解中嘅。咁但係李子晴就話唔會翻丁玩㗎啦，因為都好吃力。咁博解釋嘅點解相親個個都係醫生，咁醫生有條件啊嘛，你追明星咁易啊，係咪先？咁嚟緊，咁呢一 pair 咧，都我諗係第二 pair 受觀眾歡迎㗎啦。雖然係素人，因為呢個阿 Matt 阿 Matt 佢係比較討人喜愛嘅，即係我唔理佢真正嘅人係點啊，但係喺節目上見到咧，佢 show 出嚟咧係幾真啊，同埋個性格係幾好，好似真係好照顧人啊，同埋好似真係好珍惜阿 Maggie 咁啊！呢個希望係真啦嚇，我都相信係嘅。咁已經講到話非常之深入，咁了解中㗎啦。咁預告要見家長，直情話結婚即刻會生日生仔做人一 pair，最好有一仔一女。咁希望佢哋都有個好嘅結果啦，同埋有嗰啲玄學家話佢哋會好快閃婚，咁佢哋得個笑字啦，都冇話唔係。咁佢哋目標一致，咁比較似乎阿 Matt 都話係想生一仔一女喎，同埋中意仔女喎。咁如果咁樣，可能佢哋仲快喎，佢哋先至係最快有呢個真實真實呢個開花結果有果實嘅人嘅一對喎，可能係咯。咁預先祝福佢哋先啦，希望真係會成真啦。都睇好嘅，始終素人呢，多數佢哋嘅心態同環境就唔係好複雜嘅。咁如果真係覺得梁敏巧 Maggie 係啱自己嘅，咁都把握機會啦，係咪？大家都互相欣賞嘅話就係咯。咁三 pair 都唔錯嘅，其實係啦。咁關嘉敏仲同阿 Matthew 仲有後續，所以咧成個女神配對計劃咧，我諗各方面都係贏家嚟㗎啦。無論係啲情侶啦，最大贏家就係 GPS 啦，係咪 TVB 啦？另外呢兩三 pair 都係贏家啦，所以好似呢個節目似乎真係相當於成功。雖然個收視可能未係好出色，但係個迴響好大，所以繼續做嘅一定會期待呢個第二集啦，同埋呢個鑽石戀愛計劃唔知有幾多歲嘅人會參加呢？嗬，50、60歲嘅會唔會呢？其實好多㗎，真係咁啱啱嗰個巨塔宣萱都仲係單身，係咪？都仲係幾靚女，你諗下，市場好多㗎，其實個 range 大咗㗎，即係可能好似中年好聲音咁樣，仲好睇嘅可能，仲闊，更加唔同嘅層次嘅人玩都唔出奇，所以呢個節目係絕對可以期待嘅，係咯。咁今日同大家分享咁多先啦。甜到漏啦嚇，GM 同阿 Sophie 真係甜到漏，好祝福佢哋。咁下次再傾。訂閱、點讚、分享，thank you。